係一位酒精墨水畫導師。咁今次點解揾到 Felix 做一個同我做一個生命嘅教練呢？其實咧，我一路都對成長課程啦、個人成長咧都好感興趣嘅。咁我之前一路都聽到好多關於生命教練嘅呢一個課程嘅。咁咧，同埋呢個課程係 one to one 噶嘛。我以前多數參加嗰啲咧係一大班人㗎。咁而正當時咧，我係有啲嘢好想更加認識深入自己啦，亦都係因為我工作關係，我要聆聽力提高啲啦，又或者我想發現多啲關於我自己嘅盲點，咁所以咧我就嚟咗呢一次呢個課程啦。我好感恩咧 Felix 咧係成為我嘅生命教練啦，亦都係我唯一一個嘅私人教練啦。咁喺呢個成個 program 嘅體驗咧就係好有愛啦、關懷同埋真誠嘅。其實喺成個 program 裏邊最大嘅價值咧就係咧令到我更加深層咧去認知到自己嘅。咁呢個課程裏邊咧，其實你問我平時我知道意向好緊要。遇到困難要面對，但係永遠咧喺好多現實生活裏邊好多發生嘅事情咧，我都會去到一啲樽頸位咧，唔知點樣突破嘅喎。原來我發覺就係一啲潛意識嘅最底層裏邊咧，有啲嘢拉扯住嘅。咁Felix 咧係一個聆聽力好高啦，又好有耐性啦，亦都係高度理解能力超高嘅人。佢當中亦都用咗好多嘅工具啦，令到我更加認知到自己嘅深層啦，亦都幫我可以有能力去解構到一啲嘅障礙㗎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令到我嘅生活咧係輕鬆咗好多。咁我本身嘅工作咧就係用一啲作畫嘅形式咧，係幫人哋做療愈㗎嘛。依家咧就係當我啲學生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有能力咧去用翻 Felix 教我嘅工具咧，係幫佢哋解決一啲嘅問題嘅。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我可以貢獻翻，甚至乎可以傳承落去嘅。所以如果大家都想體驗到我嘅體驗嘅話，記得去 Felix 啦。